Hello 姐姐， Hello，你叫咩名啊？我叫Halima，係今年幾多歲啊？依家49歲啊。 49歲嘅，係結咗婚未㗎？結婚，但係老公死咗啊。我老公死咗，有冇小朋友啊我小朋友？OK 好，係啦，喺香港做咗幾耐啊？喺香港年2002年嚟，差唔多7年啦。7年嘅，係好啊之前照顧咩人㗎？照顧姑姑同埋婆婆，試過2014年照顧婆婆同埋照顧公公。OK。跟住咧2020照顧公公。跟住咧2022照顧婆婆。嗱，依家2024年照顧2023年照顧公公。OK。差唔多3年。OK 好，係啦，咁你食唔食豬肉㗎？我唔識煮肉。可唔可以煮啊？要個煮你識啦。 OK 好，OK 好嘅，唔可以食啦。係啊。驚唔驚貓？驚唔驚狗啊？我驚狗啊。好嘅，得冇問題。識唔識自己買餸？識啊。OK。買餸。識煮啲咩啊？識煮雞肉啊，煮豬肉啊，炒菜啊。煲湯嗰啲識唔識啊？識。OK，蒸魚蒸雞都可以嘅，係咪？未識。蒸魚蒸雞。蒸魚識啊。OK 好。咁使唔使翻印尼㗎？要唔要翻印尼？我要翻印尼先。我要1個月啦。 OK 好，唔該晒你，好，拜拜。拜拜。